係銅鑼灣嘅現場直播啦，呢個就係 Sogo 門口，咁就喺東角道嘅位置。咁啱啱咧，其實呢一個嘅防暴警員啦，已經舉過一次藍旗㗎啦。每個人有名有姓，好似而家大紫荊一樣啊！有名有姓有職級，哇！每人頒條花雞繩，頒個呢個咩公務員獎狀，登埋憲報，等佢哋光宗耀祖㗎嘛！真係陰公嘅，淨係得嗰幾個高層有呢個紫荊勳章，呢啲班流羅全部冇份喎，真係唔應公平嘅。喂，呢幾個月啊，呢一年啊，打到香港人血肉模糊啊！呢個咩話？生不見人，死不見屍，都係全靠佢哋㗎嘛！真係有工都唔俾佢哋領。喂，sorry，啱咧，就有一位喺新村人民力量嘅一位女士啦，就喺度類似係喺度諷刺緊一啲警員冇得被頒授呢個紫荊勳章咁樣嘅。咁咧講翻啦，呢個係現場嘅銅鑼灣直播，咁咧就喺 Sogo 嘅門口，呢個係一個喺東角道嘅位置。咁我哋其實頭先一直落嚟啦，咁係由銅鑼灣地鐵站啦，由一出到月台下邊有冇警員啊？月台下邊都有喎，記得。第一次嚟嗰度俾人搜啦。你咁俾人搜3次。哇！我哋同事俾人搜咗3次啦已經。咁咧，我仲未俾人搜過。咁咧，呢度其實眼見咧大概，哇！我數唔到幾多個啦，幾多個服務警員啊？數唔到喎。而家呢個位咧10間10個唔止啦，我諗有100個啦。係咯，呢度咁可能加埋月台，可能唔止100個嘅警員喺度啦。200個以上。我都覺得係200個以上。咁呢度係銅鑼灣 Sogo 門口嘅現場直播啦。咁其實頭先咧，警員已經舉過一次藍旗㗎啦。哇！呢個係銅鑼灣現場直播 Sogo 門口。呢個真係好分啊 Hello， 希望大家可以將呢個 live 多多 share 出去啦，俾大家可以睇到呢個 live。你好重咩歌？90咩啊？90。今日咁高梗係啦。我喺呢度咧現場見到，其實係有好多嘅市民啦、記者同埋警員在場嘅，咁就大家都一直都企喺呢個 Sogo 門口度。咁其實頭先係有幾名嘅市民係言語咁樣去鬧一啲嘅警員啦，咁就頭先出現咗少少口角。咁警員亦都舉過一次藍旗嘅，就大概喺幾耐之前呢，舉藍旗係10分鐘之前到啦。咁咧呢一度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度咧就有一個嘅伯伯啦，我哋見到個黃色嘅氣球，咁其實就有一個伯伯就一直拎住呢個黃色嘅氣球啦，咁其實去表達緊佢嘅訴求嘅。咁呢度頭先亦都有呢個係
已經係俾警方封晒路㗎啦。咁其實頭先警方喺一度驅散嗰一堆市民啦，亦都舉個藍旗，大概10分鐘之前。希望大家可以將呢個 live 多多 share 出去啦，咁咧就可以俾更多嘅人可以睇到我哋嘅 live。呢度係銅鑼灣 Sogo 現場直播，小心！我哋行下睇下第二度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，係喎！我哋呢個前面出現咗呢個美國國旗。咦，咁有警員開始行過去嗰邊嘅方向啦。黃絲衫啊，點解黃絲衫？點解黃絲衫？成日佢開頭舉衛生巾。可以見到呢度有一名嘅市民就喺度舉呢個嘅美國國旗啦。咁正喎，佢哋。呢個係銅鑼灣嘅現場直播，Sogo門口。個警員開麥。佢話咩話？喂，唔該，褪翻嗰啲唔得。係。前面我哋見到咧，就有呢一個嘅市民啦，就舉緊呢個美國旗啦。咁咧啱啱就有一位警員就向佢講話，佢而家舉緊美國旗，呢位男士就有機會觸犯呢個國安法嘅。咁喺呢一位男士咧係緩咁樣行走咗之後咧，咁其實警方咧就我哋已經可以睇到咧，佢哋就已經調翻轉頭行㗎啦，佢哋就冇再跟住舉緊美國旗嘅呢一位男士。畫面冇打直，畫面冇打直，點樣可以打橫個畫面啊？係咪咁樣咧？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喎。點樣可以打直個畫面啊？打直，佢個畫面冇打直咯。係喎，我而家呢個係先打橫再開直播，你唔可以一開頭打直咁開直播。你首先要打動咗先，打完字跟住打橫，等佢 fit 咗先再開。如果唔係就會全部打橫。哦，咁我而家係咪要完？係啊，你要停咗。好，係多謝 Gordon 嘅提醒。我哋而家停一停個直播，跟住我哋將佢打橫過再開過啊。